今日好榮幸邀請到范家偉教授嚟同我哋做訪問。咁首先第一條問題，請問范教授可唔可以介紹一下中國醫學學說入面最可以影響到現今中醫嘅學說呢？中醫學說咧，其實佢就係有好多嘅。咁其實咧，即係每一個朝代咧，佢都係會有新嘅學說出嚟啦。咁呢啲個學說咧，其實都係積累住前人嘅努力嘅成果啦，嚇。咁佢哋，但係咧，佢哋亦都係會有新嘅學說。咁所以每一個時代咧，佢哋咧都會係有自己嘅嗰一套，譬如秦漢時期嘅中醫，或者即係嗰陣時候嘅醫，即係嘅所謂嘅中國醫學啦嚇，或者唐朝或者宋朝或者去到清朝，咁咧其實佢哋都係雖然我哋都會統稱佢係叫做中國醫學，咁但係其實佢哋都係有自己各個朝代自己嘅特點喺度咯。咁依家中國醫學裏邊咧，其實佢哋一樣係承傳緊。咁但係喺承傳嘅過程裏邊，好多時候咧都會對於一啲所謂嘅中醫嘅一啲嘅原始嘅經典啦，譬如《黃帝內經》啊、《傷寒論》啊，嚇咁即係佢哋咧係可能係會進行一啲現今嘅詮釋啊，或者再詮釋啊等等，咁以適應翻我哋依家嘅可能今時今日特殊嘅氣候啊、環境啊，或者人嘅體質啊，即係各種嘅情況咯，嚇。咁所以如果你話中醫學說裏邊仍然能夠影響到今日中醫嘅，咁其實係絕大部分都會仍然係留低嘅。但係有啲係今時今日有人可能仍然係堅持。但係相對嚟講咧，佢嘅重要性或者係依家嘅中醫再去堅持嘅嗰個嘅程度咧，係會相對細啲啦。咁譬如五運六氣學說，呢啲學說咧，即係反而咧，即係你今時今日咧，都會有書啊，或者係有中醫嘅流派等等都會講嘅。咁但係就唔係話為我哋學習啊，或者我哋係最主要嘅一種學說咯。當然可能同我哋依家講緊嘅陰陽五行啊、臟腑啊呢啲咁樣嘅經脈啊等等呢啲咁樣嘅學說，咁仍然係喺我哋嘅今日嘅中醫裏邊咧，仍然係即係好流行咯嚇。咁想請問一下，范教授，你認為中國醫學學說入面有啲咩係普羅大眾而家大家會好容易有誤解嘅地方？中醫同埋所謂依家我哋講緊嘅科學呢樣嘢呢，始終都係兩套唔同嘅嘢嚟嘅。咁即係好多時候呢，即係話我哋中醫嘅一啲嘅概念啦、方法啦。或者等等理論啦，能唔能夠用我哋今時今日嘅科學嘅理論啊，或者科學嘅方法啊，可以理解到佢呢？咁樣，咁都會係有啲爭論嘅。但係依家嘅中醫學者呢，都好努力地呢，係希望將呢啲嘢呢，係能夠用到依家所謂嘅科學啊，或者係一啲實證醫學嘅方式呢，即係去實踐佢，或者係證明佢咯。普羅大眾最容易誤解嘅地方係咩嘢呢？可能會認為中醫呢就係偏向養生啊，或者等等，即係佢有呢個部分嘅。咁但係佢又唔係全部係呢個部分。咁佢有冇治療急病啊，或者呢啲咁樣嘅呢？以前嘅傳統係有嘅。咁因為人其實你好多時候遇到急病嘅情況呢，你先係最需要醫療啊嘛。咁所以譬如你以前嘅醫書呢，佢個名呢，都會係用呢啲咁樣嘅形式去表達，譬如肘後備急方啊、備急千金要方啊等等。咁但係呢個問題就係在於好多時依家嘅人就會係覺得啊，中醫咧係主要係調理身體為主啦，咁咧即係話治療急性啊或者呢啲咁樣咧，就係相對嚟講咧係比較唔係中醫嘅所長啦或者範圍啦嚇。想問下范教授你啦，咁你認為中國歷史同埋文化點樣影響到中醫學術嘅發展呢？因為兩者之間咧，其實咧係有非常之緊密嘅關係嘅。當我哋如果將中醫係放喺我哋成個文化嘅體系或者結構裏邊咧，其實佢同我哋成個文化同埋結構咧都係好有關係嘅。譬如陰陽啊、五行啊、臟腑啊、經脈啊等等呢啲咁樣嘅角度咧，去理解呢個自然或者係宇宙。
中醫嘅文化咧，其實係同我哋嘅思想啊或者哲學啊等等咧，其實佢係好多相通。咁有好多人就會覺得可能會同易經相通，有啲人咧可能就認為同道家嘅文化係相通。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咧，中醫係喺歷史上邊其實亦都會從譬如道教嘅文化或者等等去吸取一啲嘅養分。咁倒翻轉頭，中醫可能亦都會產生一啲影響咁樣。咁所以喺歷史文化裏邊點樣影響呢？咁你可能即係話即係可以分好多個角度或者層次去理解啊。即係話如果你理論上邊嘅即係相同。咁又譬如佢哋對於一啲自然嘅理解，譬如中醫裏邊去認南方係因為天氣比較熱、比較潮濕，住喺嗰度嘅人呢，即係去因為感受住呢種咁嘅自然環境，咁佢就會有一個咁樣唔同嘅影響。咁你住喺其他地方，譬如可能係住喺北啲嘅地方，咁佢可能佢就冇咁熱啦，係嘛天氣，咁佢哋亦都冇咁潮濕啦，咁佢哋對於佢嘅嗰種嘅影響呢，又會係第二種。咁所以即係話我哋點樣去睇我哋嗰個地理環境，都會同我哋中醫去點樣去睇我哋地理環境對於人嘅影響，同埋我哋需要接受啲咩治療呢，都會係有好密切嘅關係。咁而譬如我哋都會講到嘅，譬如儒家思想咁樣啦嚇。咁以前儒家思想裏邊，佢會強調人啊或者等等呢啲。咁對於中國傳統嗰個醫德嗰個發展或者影響咧，都係好大嘅。即係佢哋係建基於我哋嗰種儒家學說裏邊點樣講人啊等等呢啲咁樣嘅理論，去建立翻嗰個所謂醫生同埋病人之間嗰個關係啊等等嚇。咁呢啲都會係相對嚟講咧係比較正面啲。咁如果你話另外一啲方面嘅，咁譬如宋代之後咧，即係理學開始即係理學盛行啦，咁開始比較強調男女之防嘅，咁男女授受不親咁樣嚇。歷史上都好多討論嘅，即係話咁男醫生咁幫女病人睇病嗰陣咁點咧咁樣嚇？咁有啲咩規範咧咁樣？喂，又唔可以掂佢隻手喎，或者又唔可以睇佢個樣喎，又係嘛？佢又唔可以伸條脷出嚟俾你睇下嗰種又有啲乜嘢症狀喎咁樣嚇。咁即係喺宋朝去到明朝啊等等咧，佢哋都好多人咧係討論緊呢啲咁樣嘅問題。咁應該點算咧咁樣嚇？咁所以歷史文化對於中醫學嘅發展咧，即係可以係好多方面咯嚇。想問一問范教授你，就係究竟喺中國醫學學說嘅發展過程之中咧，會唔會即係有遇到啲咩困難或者質疑咁樣咧？嗱，我哋去睇中醫學說咧，其實會將佢咧視為咗一個整體，即係話中醫，但呢個就叫中醫，或者呢樣嘢就叫中醫。但係其實中醫咧，佢都係會有好多學派嘅，學派之間咧，有時候咧，唔一定係一致，甚至乎有唔同嘅派別嘅講法，可能係相反，都會即係都會有嘅嚇。咁有啲人就會質疑緊呢啲咁樣。第二樣嘢咧就係話，因為喺我哋成個發展裏邊咧，我哋都會出現一個問題，就係咩咧？就係話，譬如你一個人有病啦咁樣。咁你就去睇醫生啦。咁我哋今時今日個個都係咁噶啦，係咪？咁但係你喺古代你未必一定有醫生睇嘅，即係唔係話你即係你諗下，你行3日你先至去見到個醫生，咁你點睇呢？係咪？咁好多時候呢，佢哋都會同我哋今時今日都會有一啲相似嘅地方，就係佢哋都會有一啲現成嘅嘢喺度嘅嚇。即係譬如我哋今日。你可能會去到一啲便利店或者藥房自己買啲藥翻嚟食，未必每個人一有情況就會去真係要去到睇醫生或者入醫院噶嘛嚇。咁古代亦都係一樣，佢哋都有呢啲咁樣嘅東西。咁嗰啲東西呢，即係由宋代開始呢，佢哋主要就係依據住所謂局方製造呢啲咁樣嘅藥出嚟嘅時候呢，即係好多時候呢就會依循住咁依循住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咧，亦都會有好多人咧去質疑佢哋啦，即係話你係咪根據嗰個人嘅實際嘅情況啊？你有冇將佢嗰個病狀嘅深淺啊，或者諸如此類咁樣
去衡量佢，然後先至可以食到嗰啲藥咧咁都即係呢啲情況都會有嘅嚇。咁有人就有曾經提出過中醫西化呢一個概念啦。咁就請問范教授，你對於以西醫嘅觀點嚟評價中醫嘅思想有啲咩睇法咁樣呢？兩者之間咧，其實佢哋係用緊唔同嘅方式，或者係其實兩套唔同嘅思維嚟嘅。如果你從西醫嘅角度，你將佢隻手切開咁樣，可能西醫見到嘅嘢同中醫見到嘅嘢係會唔同嘅嚇。譬如西醫可能佢會見到嘅係肌肉啦、血管啦、神經啦，但係如果你問一個中醫，可能佢就會話俾你知，佢見到嘅係經脈啦、穴道啦、氣啦、血啦，因為大家其實係用緊唔同一個概念去詮釋緊啊。咁能唔能夠相通呢？咁樣依家好多人係做緊呢啲咁樣嘅工作，即係希望咧能夠利用到一啲西方醫學或者科學嘅方式去解釋到中醫。咁以前亦都好多人咧就係特別去探究下，究竟啲經脈係咪真係咁走啊，或者點樣嚇？啲穴道係咪真係存在啊？等等嚇。咁但係你話係咪絕對可以用到呢啲嘅方式呢？即係有人係有質疑，亦都有人呢係會同意嚇。譬如你話人參咁樣，假設咁樣先算啦，係嘛？我哋話呢樣中藥嚟㗎，之後我哋一般都會咁樣講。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如果你係一個科學家或者個西醫，佢攞住支人參，佢喺實驗室裏邊將佢攪碎，然後咧進行分析，佢睇到嘅可能係一啲化學嘅元素啦、營養嘅成分啦，或者佢含有乜嘢嘅分子啊等等咁樣嘅東西啊嘛，係咪？咁但係如果你叫一個中醫呢，佢唔係咁睇嘅，即係佢唔會話到俾你知佢裏邊係有啲咩化學嘅元素啊，或者有啲乜嘢等等嘅嘢喺裏邊嚇。咁佢就係會睇呢樣嘢，就係話究竟佢係屬於寒嘅嘢啊、熱嘅嘢啊，定係溫嘅嘢啊，定係涼嘅嘢啊咁樣，即係佢會用呢啲咁樣嘅方式去睇嚇。咁所以兩者之間呢係會有唔同嚇。但係今時今日呢，我哋就好多時候呢都會係從一種科學化咗嘅方法呢，即係去睇返我哋啲中藥。好似前幾年屠呦呦佢喺清高裏邊咧提煉到一啲青蒿素出嚟治療嗰個瘧疾，攞諾貝爾獎。咁呢個係西醫嘅角度或者科學嘅角度去解釋緊。咁但係呢樣嘢呢，其實最早喺晉朝葛洪找後秘笈方啊，以至到一路落嚟嘅唐代啊等等嘅醫書，佢哋都有相關嘅記載，即係利用青蒿呢一種植物去醫瘧疾咁。咁但係佢哋去講呢樣嘢嘅時候，咁其實佢哋係用緊一套中醫嘅理論去解釋緊佢咯。咁但係最終佢哋嘅目的都係一樣咧，就係醫到佢哋認為想要嘅嗰樣嘢咯。咁但係佢哋個進路或者係大家點樣可以解釋到嗰樣嘢咧，就會唔一定係一致咯。咁但係你話兩者能唔能夠相通咧？咁要睇下你係咩派別啦。咁有啲所謂匯通派嘅，佢認為就得咯。有啲認為其實係兩者唔同嘅嘢嘅，咁佢又認為係唔得咯。想問一問就係咁其實李藥師喺中國科學技術史入面，即係佢編寫過嘅一本著作啦，咁就有提到中醫嘅優勢係在於治療慢性疾病，而西醫嘅優勢係在於治療急性疾病。咁你認為呢個睇法係咪準確嘅呢？我相信李藥師可能佢講緊嘅係依家我哋目前西醫主導下嘅全世界嗰種嘅醫療系統下邊，我哋係會有咁樣嘅一種傾向咯。唔該晒，今日范教授接受我哋嘅訪問。係，唔該晒你。